你係咪都覺得多種藥物一齊用效果會好得越快呢？如果係嘅話呢，我今日需要話俾你知啊，有陣時多種藥物同局呢，唔單止冇幫助，仲有可能會帶嚟風險㗎。我係藥劑師樂天，今日同你講解幾款呢好多人都踩過嘅用藥 CP 陷阱。最常見嘅情況呢，就係當我哋感冒、咳、發燒呢啲症狀呢通通一齊嚟嘅時候啊，咁呢病人好多時候就會諗，我要對症下藥啦。我發燒可以用退燒水，我有流鼻水、咳、打乞嗤啲情況嘅話，我可以用複方嘅感冒藥。咁如果效果仲唔理想呢，咁我就再加埋一啲止咳水落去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呢？咁樣嘅配搭呢，其實好危險㗎。因為呢幾種嘅複方藥物裏面呢，都有可能含有同一種嘅藥物成分，就係 paracetamol 對乙酰氨基酚呢個成分呢，就係我哋平時都會用到嘅退燒止痛成分嚟嘅。咁如果幾種都含有同一種成分嘅藥物一齊用嘅話呢，就好容易造成過量㗎喇。曾經試過一個真實嘅案例，一個14歲嘅女仔，佢感冒2日就用咗7種嘅感冒藥，結果呢，急性肝損傷，爭啲要換肝㗎。所以要注意啦，唔好同時使用2種或以上嘅感冒藥，以免呢成分相同而產生咗用藥過量嘅呢個風險喎。咁另外一個好常見嘅配搭呢，就係化痰止咳水啦。大家都會覺得化痰又止咳雙管齊下，簡直 perfect 啦，係咪？但係錯嘅。化痰藥嘅作用呢，係稀釋痰液，令到佢更加容易呢通過咳嗽去將佢咳出嚟。而強力嘅止咳水嘅作用呢，就愛嚟抑制咳嗽反應，咁令到你唔好咳。咁你要諗下啦，化痰藥將啲痰液變稀變多咗之後，但係又唔俾我哋咳翻佢出嚟喎。咁啲痰液去咗邊度呢？就喺晒我哋嘅呼吸道入邊啦，有機會呢仲會引發氣管炎㗎。所以呢，唔建議多痰嘅時候呢，又同時服用強力嘅止咳水㗎。咁其實呢，藥物嘅相互作用啦，唔單止存在喺西藥之間，就連中成藥之間呢，都一樣會存在㗎喎。舉個例啦，蛇膽川貝液同複方嘅甘草止咳糖漿，如果一齊用嘅話，都會產生危險㗎。但係呢，因為呢蛇膽川貝液裏面呢，佢含有苦杏仁苷，咁呢個成分呢，喺胃酸嘅作用底下呢，就會水解產生成為呢對中樞呢有抑制作用嘅氫氰酸。咁而複方嘅甘草止咳水裏面呢，其實都含有鴉片類嘅成分㗎喎，成分嘅本身呢，佢都係具有中樞抑制作用㗎。所以呢，如果呢2種藥物一齊用嘅話呢，相當於呢增強咗藥物嘅呢種毒性，有可能咧會導致咧患者嘅呼吸衰竭嘅危險㗎，所以尤其係禁用於小朋友身上啊。咁除咗咧藥物之間會有相互作用之外咧，其實藥物同保健品之間咧都一樣要注意㗎喎。譬如咧，我哋腸胃炎都需要用到抗生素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人都會諗住咧補充益生菌可以提升腸道健康啦。咁其實咧有呢個意識咧係好事嚟嘅，但係咧唔建議一齊用喎，因為咧除咗某一啲特定嘅益生菌之外咧，其餘大多數嘅益生菌咧都容易咧受到抗生素嘅殺菌作用啦，而失去咗佢嘅存活能力㗎。所以咧，如果呢2者一齊同時服用嘅話咧，益生菌咧就容易失去咗佢嘅功效啦。所以咧建議咧係服用抗生素之後咧，相隔翻2個鐘頭再去補充益生菌會比較好。OK， 咁同大家總結一下兒童聯用藥物嘅3大原則。第一，盡量咧選擇單方嘅兒童製劑，因為咁樣可以更加容易去控制劑量啦，同時可以減少不必要嘅用藥風險。第二，能夠少用藥咧就盡量唔好多用啦，優先咧處理較為難受嘅一啲症狀，同埋咧選擇咧具有根治性嘅藥物為先，因為用藥越多，相互嘅作用嘅風險就會越多啦。第三，亦都係好重要嘅一點，亂用藥物之前咧，請先諮詢專業人士啊，千祈咧唔好聽隔離嗰個講，或者係自己估自己試啊。所以記住啦，亂用藥物嘅守則咧，從來都唔係要追求1+1大於2嘅效果，而係要避免1+1大於2嘅風險啊。咁講到咧用藥嘅風險咧，仲有一個情況都好常見嘅，就係咧當夜晚嘅時候，小朋友突然之間唔舒服，但係咧按啲成人藥喎。咁家長你會唔會一急起上嚟咧，就會諗不如將啲成人藥開一半，或者減少啲劑量俾小朋友食呢？嗱，如果你都有咁諗過嘅話呢，咁下集嘅內容你要聽下啦，因為下集我會話俾你知邊幾類嘅成人藥呢係小朋友唔可以點㗎。我係藥劑師樂天，用科學知識協助你守護你小朋友健康嘅每一步。